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天空啦，咁我諗下冇咩主題咁樣，咁啊想分享下呢個畫粉彩畫咁樣。咁啊粉彩畫呢，我覺得最好呢就係畫啲景色啊、風景啊咁樣。咁啊呢個呢係佢好強項嘅佢嚇。咁我今次畫咗個天空啦，咁樣就有一個嘅太陽啦，咁啊我就用咗好多唔同嘅紅色同埋黃色啊咁樣。咁我個太陽又唔想佢係好一個烈日嘅太陽啦咁樣嚇。咁啊就用咗呢個嘅粉彩塗咗上去之後咧，咁啊用咗呢個素描擦膠咁樣，咁好得意嘅，即係天空擦呢個嘅嗰個景色出嚟咧，咁啊可以真係張張都唔同，咁啊視乎你想去表達得成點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個太陽唔好太光咁樣，咁啊但係又唔好太暗喎咁樣，所以我中間咧就用我隻啲叫黃色啦咁樣嚇。咁啊又唔會去到黃昏嘅橙色啦咁樣。咁啊淨係畫個天空同埋呢個太陽好似怪一啲，咁所以我就剪咗個紙板，就畫埋隻鷹咁樣啦。咁啊鷹咁用黑色，咁我之前啲片都講係好乞人憎嘅黑色嘅。嗰日咧你嗰個剪個字母啦咁樣嚇，就用呢一個嘅粉彩啲黑色咁樣去塗上去啦咁樣。咁啊就算你嗰個紙板點樣貼住張紙都好啦，咁因為啲粉彩佢係粉嚟噶嘛，咁呢啲微粒咧，佢就會喺個邊嗰度咧就會trap 咗落去咁樣，咁所以度咧就好似所以好似一笪笪咁樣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譬如塗上去，咁啊要有顏色啦，咁啊塗完之後咧又揾呢個筆掃去掃咗先拎起個熒幕啦。咁但係咧你點都好啦，你就算掃咗90幾個%咧，佢硬係剩翻一啲，因為個邊嗰度頭先我講嗰啲粉啊嘛，咁佢就會喺個邊嗰度咁樣。咁所以咧你如果做得唔好咧，咁佢化咗一笪咧，咁你又想撕票啊，即係畫得唔好咧，所以就唔要呢幅畫咁樣。咁所以咧幾個步驟都好緊要咁樣，就係即係貼緊啲啦。咁啊掃完之後揾即係塗完之後揾掃走啦。拎起咗之後咧，就將嗰個掃咧係喺淺色嘅部分咧去掃翻佢有顏色即係黑色嘅部分咯。咁如果你嗰個嘅面積大就好啲啦，好似你鷹咁樣，哇咁細咁樣咧，有時你掃下就即係好難或者掃翻個鷹個位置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呢個都技巧功夫。咁啊，整完之後，咁我就用呢一個木顏色啦，捆翻呢個邊咁樣，呢個又係粉木法啦。咁啊，就使到係 sharp 啲咁樣。咁啊，變咗如果係用呢個黑色嗰時咧，咁啊，即係分享俾大家可以即係點樣處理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。下次見。